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乜嘢咧咁樣。嗱，咁啊種嗰隻小黃薑，咁啊種嗰隻小黃薑係點樣種咧？咁樣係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啫，咁樣係用個小黃薑種落泥嗰度，就變咗好多嘅小黃薑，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咁樣。好啦，嗱，咁啊我啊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嗰個情況係點樣先？OK，好。好啦，各位咁啊俾大家望一望嗰個小黃薑嗰個情況係點樣先嗱。咁就用呢個保鮮袋啦，入住佢。好啦，要過咗大約呢個係入住，即係又唔好綁得太實。咁啊，俾少少氣，所謂氣氧，咁樣 OK。咁啊，佢氣氧俾大家望望，究竟佢出芽嗰時點樣嘅？嗱，俾大家望望。咁佢就會發咗芽嘅嘞喎。咁係啦，咁佢自然會發咗芽嘅。係啦，咁薑發咗芽都可以食得嘅，只不過薑味咧就冇咁重嘅啫，所以又放心食用嘅。就算薑發咗芽，可以剪咗啲芽就都可以食用嘅。不過佢一發咗芽咧，嗱你大家見到啦，佢一發之後佢就會瘦晒㗎啦，因為佢啲水分咧，去晒嗰個芽嗰度，去晒個芽點嗰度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佢冇個薑味冇咁重嘅原因，其中一個原因都係呢樣嘢嘅，因為佢扯晒啲水分走啊嘛，咁樣。好嗱，咁啊好簡單嘅，種落去非常嘅，咁咪種薑梗係要多啲泥，因為佢嗰個薑喺嗰個泥裡面啊嘛，咁啊如果你少泥嘅，佢咪個生長空間細啦，所以一定要多啲泥。咁你話呢個盤夠咧咁樣，呢個盤都夠嘅，大嚿嘅啫咪。咁呢個盤我衡量過係嘅。當然你話地梗係種地啊，不嬲都係即係優勝過係種盤㗎啦，咁大家應該都知道㗎啦，係咪咁樣？咁因為有陣時咧就我嘅種法咧就係話啲種地啦，有啲種盤啦，可以各方面都試下嘅，咁啊得出啲數據，咁都係其中一個種植嘅樂趣嚟咁樣。OK，好嗱，咁我大家睇。嗱咁啊嗱，我近鏡俾大家望嗰個情況啦。嗱咁啊，望望嗱個情況啦。先之前咪提過話個芽點咧，佢出有芽點咧，標咗芽咧就要向上㗎啦。咁就全部都向上，向咗上就啦，咁就好簡單咁樣，就係芽點要向上，向咗下咧佢好易嘅咁樣。OK，好啊，咁啊今日多謝晒大家咁樣。OK，好啊，咁啊今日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啦，希望推條片。中意食小黃薑嘅人啦，睇下啦；中意種嘢嘅人睇下啦。咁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